位馬主4萬金今次轉場都贏喎，心情點啊？梗係唔好揚啊，心情興奮。係啊，其實有冇我哋幫啲興奮馬主嚟㗎，我哋呢 group 人。其實有冇諗過沙田都得咧？其實有嘅，因為第一次出都係跑第5啫嘛，輸俾氣勢嗰啲馬，所以佢係有咁嘅能力嘅。咁點解告東尼賽前有冇同你哋講過啲乜嘢咧？係咪都所以轉過嚟跑田草1000米咧？不如你講下啦。最主要上次係後備一出唔到，咁隻馬都要跑㗎，咁要去到4月23先再有賽事。咁如果我哋跑贏呢場，咁4月23又有3班又有1000，4班又有1000。但係當然我唔知道阿 Tony 哥個部署啦，咁等阿 Tony 哥話事啦，之後個部署係啊。咁賽前阿 Tony 點樣評價隻馬咧？係咪都有啲信心嘅？其實隻馬佢話一路狀態都好好嘅，咁啊其實佢話1000米嚟講，跑馬地同沙田佢都覺得係應付到嘅，所以先至覺得跑馬地啊沙田都冇乜所謂。不過當然啦，我哋抽到1檔嗰陣時就覺得可能就個檔位唔係咁好，不過阿鍾奕禮騎得非常之好，大家睇到咁啊贏咗都好開心，大家都。因為見你哋個馬名都好有意思 ，Parents Love。咁其實今日都係帶埋啲仔仔。係啊，我仔都喺度㗎。我仔都喺度㗎。係咯。有冇啲嘢想同？即係翻嚟香港3個禮拜，希望佢有機會拉到頭馬咯。係唔係第一次拉頭馬？不過第一次係同爸爸一齊。哦，好有意義。爸爸嘅名呢隻馬名拉頭馬。咁恭喜晒你哋啊！希望繼續贏啊！你哋。多謝大家支持，多謝支持，多謝 OK，請你食飯啊！多謝。